早晨，大家好。11月22號星期六嘅早上，又係時間翻嚟做梵高金融嘅週末分享。節目開始之前，麻煩大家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呢個頻道。如果條片幫到手嘅，麻煩大家 share 出去。OK。另外，我喺 Patreon 有個 channel VGFA， 咁就每個禮拜都有週末分享啦。每天早上9點開始前會有早晨 post 文字版嘅，咁亦都有 YouTube 版，咁啊可以大家有興趣可以上去訂閱，好冇 ？OK。咁啊，多謝晒大家咁耐以嚟嘅支持先。好啦，節目正式開始啦。咁啊，今個禮拜大家都辛苦嘅嚇，咁啊，因為唔使講啦嚇，一個星期5個交易日，5日都陰燭，係5日都陰燭，中間有一日曾經升過4點嘅，真係都難嘅。咁啊，琴日就更加勁啦，跌咗落嚟，咁啊跌6嚿嚇。咁啊，大家都企唔穩㗎啦嚇。咁啊，後市係咪會再跌咧？咁大家都相信都關心啦。嗱，嚟緊下星期星期四嚇，星期四應該結算嘅。咁啊，結算位喺邊咧？嗱，咁今日陣間我都會講一講嘅嚇呢樣嘢。咁今日其實講嘅嘢咧都幾多嘅。咁如果你覺得有參考價值咧，你自己可以寫一寫佢，或者再聽一次都唔緊要嚇，冇所謂。但係你覺得你都係亂噏嘅啫嚇，都係鳩噏嘅，咁就算啦，唔緊要嚇，即係冇問題嘅。嗱，今個星期咧幾日都跌啦。咁如果你有細心留意咧，其實已經跌到第3個下跌裂口㗎啦，即係未補啊，未補嘅計 ，OK 嚇，已經跌到第3個下跌裂口㗎啦。咁直至去到琴日咧，我都幾肯定係都算係一個消耗性嘅下跌嚟嘅，即係應該係一個跌市嘅尾聲。咁嗱，呢個尾聲咧，唔係話之後一定有個升浪，咁可能係反彈嘅啫，明唔明啊嚇？咁反彈完之後先算啦。咁反彈可以呢個可能係一個下跌之後嘅沉底啦，又或者下跌之後嘅反彈啦，諸如此類都未知嘅。不過嗱，今日我哋收窄少少先，我哋淨係講結算 ，OK， 即係去到11月尾啊，10月係點樣，後市點樣，我暫時唔講字 ，OK 啊，唔使爭拗噶啦。嗱，琴日嗰棍咧，我都幾肯定係一個消耗性下跌。琴日係要買貨，係要揸倉嘅，即係我喺自己 Patreon 都係咁講啦。咁當然受係難受嘅，呢個我一定明噶啦。你買完仲跌，跌完尾市仲要低撈，係好惡頂嘅。OK 嚇，呢個我明。咁但係動作就還動作，難受就還難受，都係要做。不過我講一樣嘢俾大家聽，大家唔知信唔信 ？OK？ 星期四咧，其實大戶入咗市噶啦，好明顯係有大戶入市噶啦。咁我都講過啦，呢個大戶可能係一個人，可能係一個機構，可能係一嚿錢，我唔知係乜嘢。OK 嚇，咁但係佢肯定係有入市嘅，即係呢嚿錢係擺咗入市場。OK， 睇好㗎，睇好㗎，唔係睇淡，睇好嘅。咁你星期四買完，你都有啲信心，星期四係會應該見底啦，係咪啊？咁但係佢又唔係喎，琴日跌6嚿喎嚇。咁你會覺得，咦？屌買完又跌，你係咪豬入啊？咁快掛一巴？咁啊嗱，咁你睇下後市點樣先啦。嗱，星期四嗰棍咧，我就幾肯定咧係有人買入咗市㗎啦。咁星期五就跌咗落嚟啦，所以我話琴日咧，你應該係揸嘅，應該係買就唔係沽。嗱，當然如果你即使咧，你炒上落揸沽都冇問題。咁但係如果你話去到琴日都仲睇淡咧，我就覺得唔應該啦。嗱，如果你睇我上個星期講嗰條片，我都同你講啦，3條線係咪啊？上面266，中間嗰條咧25500，OK？ 下面嗰條就25100啊嘛，記唔記得啊？如果你唔記得，你睇翻上個禮拜。嗱，咁啱啱琴日咧就跌到落去緩衝區啦。個緩衝區就係251至255呢400點之內，咁啊係咪又係一棍陰燭落喎？嗱，你見到之前其實都好多時都係嘅，一棍陰燭就打落去251
試過幾次㗎啦，係嘛？咁但係之後點咧？好多時第二日都企得翻嘅喎。咁所以嗱，你琴日如果仲要沽咧，我就唔係好贊成啦。OK， 即係你，我所以話你12月之後睇淡一件事。咁但係如果你結算前咧，就唔應該再睇淡。OK， 嗱咁你睇下下個禮拜點行先啦。嗱咁佢跌到落去緩衝區，咁相信呢個去到呢個位啊，你做淡就比較下風啦，可以咁講。咁你上邊會點睇咧？咁嗱，所以我基於佢星期四，我係目測到，亦都有證據佢入咗市嘅時候咧，星期五琴日嗰棍咧，你就應該係放膽去揸嘅，或者去買。咁我都有揸，不過我又冇膽啦。我琴晚升少少就走咗啦。OK 嚇，即係食唔到後邊嗰200點啦，都冇辦法嘅。咁你睇下就係話，究竟之後會點樣咧？咁嗱，如果我自己睇下，我唔係叫你跟我做，從來都唔係，我只不過講自己睇法啫。今個月11月結算咧，你睇下佢會唔會上翻26,300至26,400啦？即係我後邊呢個綠色嘅圈圈，係嘛？咁你睇下會唔會上翻去263、264啦？2025年11月啊，明唔明啊？即係今個月啊，你睇下結算會唔會上翻去啦？咁如果你睇而家呢個死數計啦，都有1,100、200點㗎，係啊。咁你睇下佢會唔會又 V 翻上去都唔奇㗎啊！咁嗱，如果上翻去咧，咁你又唔好太淡，明唔明啊？亦都唔好太開心太好。因為嗱，我都補多句啦，你見佢其實255至266呢1,100點啊，喺度運行嘅時候咧，可能未行完㗎，明唔明啊？即係可能仲要多幾個月時間都唔出奇。我相信唔使幾個月嘅，但係可能個運行時間比你想象中係長嘅，即係你唔會咁快分到勝負。嗱，有啲網友都問我點解會用266呢個水位咧，而唔係用272啊、273高少少嗰個水位去睇咧？咁嗱，其實睇一樣嘢啊，佢升穿266之後咧，通常都係急衝1、2棍嘅，即係呢啲陽燭升市係特別大棍添嘅，係咪啊？支燭身夠長，咁但係通常咧企唔到3日嘅，即係個升市企唔到3日嘅，你睇下都係唔得嘅，之後都係輾轉落。咁所以咧，其實266呢個位咧係有參考價值嘅嚇。咁嚟睇下佢今個月會唔會美市就大淡好美市啦嚇，撩翻高少少263、264結，咁啊好啲㗎啦嚇，又唔好睇咁即係唔好睇咁差。OK 嚇，平常心啦。嗱咁你上到去之後咧，我覺得咋嚇，12月就另外一件事啦。所以我唔好同你講12月點太遠啦嗰啲嘢，我哋應付咗下個星期先，好嘛？咁但係你話喂再睇淡啲得唔得啊？咁冇話唔得嘅啊，不過我覺得未遲。如果佢冇星期四嗰棍咧入市咧，咁可能我覺得後市都未必咁好。但係既然佢入咗市之後先至裂口落咧，我反而會睇翻好11月結算嗰個情況嚇。嗱咁今個禮拜暫時講係咁多啦嚇。咁我一陣收費版我會講翻究竟有啲倉位佢點樣去應付，因為喺月初佢都做咗一啲大倉嘅，咁而家都跌穿咗位㗎啦嚇。咁佢會唔會救咧？咁嚇，咁我喺我收費版會講啦嚇，點樣救咧？咁你哋會知嘅，你睇翻個倉就知嘅。嗱，琴晚個權倉咧係大反轉，反轉再反轉，好都幾勁嘅。OK，嗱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之下咧，你就唔好俾佢短期下跌咧，就嚇親你啦，明唔明啊嚇？咁你話後市會唔會更高咧？咩28,000啊、29,000、30,000，我覺得一定會嚇。不過未必喺12月出現，12月可能有一個比較高嘅位嚇。咁啊，到時再講啦嚇。咁但係如果你話要更上一層樓，29,000、30,000得唔得咧？
係有可能嘅，但係而家我哋仍然受困於呢一個即係區間啦，25至66，咁你由佢行下先啦，明唔明啊嚇？到佢有部署有信號，你自然知係要再行，暫時未見到，明唔明啊？就算so far去到12月頭都未見到嘅嚇，佢一啲部署，咁你而家11月睇咗結算先啊，之後嘅事之後再睇，暫時睇翻啲1001點之內。不過佢如果今次再落得嗰個緩衝區咧，係好嘅，我覺得係好。你話佢會唔會再落多次？我反而覺得未必，即係可能佢會將個炒賣區間咧略為提翻高少少都唔出奇。後市啊，後市可能提翻高少少都唔出奇，明唔明啊嚇？咁但係如果你話呢個位就探唔過咯，係啊，就探唔過啦。咁你上翻去睇下結算啦，呢個星期四都快噶啦，你睇下呢星期四會唔會見效先啦？OK 嚇，咁啊聽咗 OK 嘅，你覺得有啲可以參考嘅，你咪入 Patreon 睇下咯嚇。你話覺得唔得嘅唔緊要，繼續星期六大家有緣分嘅咪繼續分享下，我覺得呢個係最舒服嘅，好冇 ？OK， 咁啊有咩留言俾我啦，我都係呢樣嘢，都係會睇係唔回覆。多謝晒大家支持先 ，OK， 咁啊我準備埋嗰個收費版同埋晏少少嘅文字版個週末分享，咁啊下個禮拜再見大家，拜拜。